呢度係文萊嘅熱帶雨林，係世界上僅存未被開發嘅原始森林之一。原始森林係地球上最重要嘅生態系統之一，但係世界上只剩低2成嘅原始森林仍然保持原狀，因為非法砍伐同破壞性砍伐正在吞噬原始森林。8000年前，全球森林覆蓋地球近一半嘅陸地，今日殘存嘅原始森林只佔地球陸地面積嘅7%，而且每年平均減少730萬公頃，差不多66個香港咁大啊！工業砍伐係原始森林最大嘅威脅，佢唔單止破壞地球生態系統，降低生物多樣性，仲導致室溫氣體濃度增加，氣候變化問題亦都日益嚴重。生長咗1000年嘅原始森林，結果被加工成為我哋踩喺腳下嘅地板、華麗嘅家私、學校、辦公用嘅紙張、毫不起眼嘅紙巾，以至隨手即棄嘅筷子。截至2004年底，世界自然保護聯盟嘅科學家估計，全世界約有34000種植物同5200種動物係瀕臨絕種。呢啲物種大多棲息於地球僅存嘅原始森林。森林消失嘅速度如此持續下去嘅話，好多森林中僅存嘅物種就將會喺21世紀中葉消失。原始森林亦都對於穩定全球氣候、淨化同埋涵養水源等各方面有關鍵作用。全球森林儲藏大約係4330億噸嘅碳。以當前全球碳排放嘅平均速度計算，呢個數字大於未來45年人類燃燒石化燃料所造成碳排放量嘅總和。所以，如果森林被破壞，佢哋釋放出嚟嘅碳係將嚴重加劇全球氣候變化，威脅未來生物多樣性。人類嘅生存依賴生物多樣性。即係話，原始森林消失，亦都影響住人類嘅生存。保護原始森林，亦即係保護生物多樣性，其實係捍衛我哋自身。通識教育課題咧，好似好廣泛。其實只要平時我哋加以觀察同埋思考，任何事物咧都可以增廣見識。因此，我哋喺旅行團行程設計嘅時間咧，都加入學習同埋思考元素，等大家旅遊玩得開心時間咧，亦都可以增值㗎。如果想重溫有關內容或者其他通識嘅課題，可以登入呢個網址㗎。